邊度嚟㗎呢度呢啲係大禹城嘅 party day。？Let's go！歡迎光臨。拜拜。歡迎光臨。大家記住帶回鄉證，因為佢會幫你登記埋一個保險嘅，一定要帶回鄉證先可以入去㗎，記住啊！呢邊就有滑板機啦，另外一入到嚟呢度呢，就係好高咁樣打通咗2層啦，成個設計都好 cyber 好新淨啦，仲有好吸引啊！即係佢樣樣裝修都感覺係好夢幻啦。跟住呢個位呢，又可以休息喎，跟住然之後呢，佢每一個 counter 咧都會有人幫手啦，唔會驚話叫極都冇人咁。雖然佢呢度好大，值得一讚。呢度啲工作人員咧好 helpful 啦，好細心啦，同埋都好夠員工嘅。去到每一個 game 咧都會問你係咪想玩啦，hi 你啦，跟住然後都會耐心教你點樣玩啦。咁呢個咧歷險活動咧140以上先可以玩嘅，所以我個仔就玩唔到啦。咁就可以玩下面呢啲賽車先啦。首先入嚟玩下 up 下先啦。周圍都有 locker 可以鎖翻自己啲貴重物品啦。另外呢，如果入嚟呢一個右手邊呢個波波池嘅位置呢，必須要着防滑襪嘅。咁我哋入場嘅時候，佢已經送咗3對俾我哋㗎啦，每人1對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槍戰區啦，好難射啊！我哋射咗好多次呢，都好少中啊。呢個比較難玩，同埋支槍呢，好難撳啊，係咁要拉掹雞之後再射，有啲難玩呢一個。呢個閃避 game 呢，就對條目呢到嚟嘅時候就跳一跳咯，越嚟越難玩嘅呢個。咁呢個就滑水 game 嚟嘅，2隻腳企晒上去咯，漂移咁樣玩。咁呢邊呢，就有啲整手工嘅位置。佢有啲 game 呢，有成3至4個位嘅，咁好似呢個飛艇環遊咁樣啦，有3、4個啦，咁就唔使爭啦。同埋今日閒日嚟啦，所以其實都冇乜人嘅。同埋啲員工呢，好 helpful 咁主動問你玩唔玩嘅。碌拎呢一度呢，佢有唔同 size 嘅鞋俾你着住咁樣玩嘅，咁必須要着襪啦，咁就係計分制咁樣嘅。呢邊都有個格子遊戲嘅，我哋都玩咗幾次。阿俊，0蚊嘅佢。
啊，唔知做乜鬼。玩咯，你咪。伸直隻手先啦。咁呢個 Playhouse 嘅位咧好正啦，因為佢靠晒窗啦，成個採光度都好靚啦，加埋呢一啲咁嘅彩線咧，攀爬位咧好正嘅，同埋佢咧佢樓底夠高啦，佢唔會整到好低咁樣咧，就算大人行過咧都唔使咁樣烏低啦。咁我覺得佢呢個設計得幾好嘅。咩啊？呢個小滑梯㗎，我想問。應該可以㗎。媽咪，你上入去影啊？我唔上，你上啊，好驚。有咩好驚？Go！勁嘈咯！你喺邊啊？咩話？真心我自己玩咗呢個滑梯真係好正，勁快咯，勁刺激咯，我自己都嗌咗出嚟。Where are you？ 係咪好刺激啊？嗰個？係啊，你落去啊！唔係好。問咗工作人員啦，點解要140以上先可以玩呢？因為呢一個箍腰呢個位置咧，佢係按照女性嘅腰圍嚟設計嘅，所以如果太細粒嘅話咧，就箍唔實嘅，所以就冇得玩啦，阿哥。好正嘅呢個滑梯。好煩啊你！咁你嗌咩啫？阿俊，呢個 game 咧超好玩啊！咁其實佢係喺地下嗰度啦。咁其實佢又有分幾個 game 嘅。我哋玩呢個叫記憶遊戲啦。咁記憶遊戲咧，佢就顧名思義係要你記低啲圖案啦。咁佢就會出面虛浮咗好多個波波唔同顏色唔同圖案啦。咁啊，最後就出嗰個答案，叫你踩翻去啱啱出現過嘅地方啦。咁之後佢越嚟越難咧，有啲係甚至係黑白色啦，差少少，可能開合口少少嘅，所以我好難過關嘅。去到最後，呢個好刺激啊！分工合作記憶遊戲。VR 你又係要讚佢啦，因為其實咧平時咧出面玩嗰啲咧都會覺得佢有啲唔係好衞生啦。咁但係佢呢個咧就會俾一個呢個指套你啦，咁樣笠住咗之後咧，再笠翻嗰個 VR 嘅眼鏡落去。阿胡真定成日踎喺度喎，真係玩咗好多次啊！我仔同老公好難入啊，大佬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鍾意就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啦〜